20歲嘅時候作嘅，係啦，咁而家都人到中年啦，咁但係似乎相信嘅嘢都冇乜點變喎。呢隻歌叫做美啊，即係靚嘅嘢。由細到大啦，即係我諗我哋而家都係8、90後啦呢度，你唔係我都當你係㗎啦。話掂而家大家都仲唞緊氣，都係面對緊同一個世界觀。呢個世界成日都教我哋想話俾我哋聽咩先係靚，想灌輸一個價值觀俾我哋，想灌輸一個既定嘅價值觀，你只可以覺得咁樣嘅嘢係靚。所以你見到啲 model 啊、雜誌啊，全部可以吸出嚟㗎嘛。有冇發覺嗰啲網紅樣咧？你發覺睇條 reels 都一樣㗎啦，開始。咁但係咧，我由細到大咧，即係我好細個就覺得好奇怪，點解一定要咁樣先係靚？因為咧，我成日望到嗰啲我唔覺得靚，但係我身邊嘅所有人都講緊佢哋靚，但係我就覺得好奇怪，我覺得自己好怪，我覺得咁樣靚。但係當我攞出嚟，我覺得嗰個靚啲嘅時候，啲人就會話你盲咗啊！我就覺得自己更奇怪。咁直至到開始唱歌啦，咁好明顯大家見到我係即係而家當然比20歲嘅時候仲肥啲啦。以前103磅，而家120幾磅，即係肥咗20幾磅嘅。咁但係好多人都會覺得，身為一個歌手，你應該要好瘦，你應該要好靚，你應該要符合娛樂圈嘅標準。但係佢哋冇講一樣嘢，你應該要識唱歌。所以我而家咧好努力咁唱好啲，再唱好啲。然後我發覺咧，覺得我靚嘅人始終都會存在，因為呢個世界那麼大。越位多謝你啊，我都覺啊，識貨嗱就係咁吸翻嚟㗎啦。冤豬頭都有盟鼻菩薩啦，你又知啦，呢個世界咁多億人，唔會有1萬人中意你咁嘅樣，係咪啊 ？Majority of the people 中意網紅樣定 go ahead, let them be, but let the people who gonna love you for who you are。當你好好地咁揾清楚自己應該要成為一個咩人，好好咁捉實自己認為靚嘅嘢嘅時候咧，呢個世界係會將中意你嘅人放喺你身邊。你淨係望下你阿媽，你生得特別靚咩？唔係，但係佢都好愛你。你捉住呢個信念咯，你身邊一定會有越嚟越多呢啲人出現。你望下我身邊，人少少咪人少少咯，多啲嘅時候咪多啲。But it's okay, it's okay to be who you are. It's okay to be not perfect. It's okay to be different. 呢個世界如果所有嘢都係一樣嘅時候，我擔保呢一樣嘢就係好悶。你諗下你試下而家你揀你自己心目中最中意食嗰樣嘢，我當係我好中意食牛扒。你叫我日日都食牛扒 ，for the rest of my life， 每一日都只係可以食牛扒，冇第二樣嘢揀添，俾你睇都冇得你睇。我諗我真係跳海啊！冇啦，好唔好啊？俾我揀下，我中意食，可能5年後我中意食齋咧，咁起碼到時我有得揀齋先啦。我唔會呢個世界淨係得翻牛扒先啦，係咪啊？所以我哋應該鼓勵多啲大家，即係做多啲自己。It's okay，你下個月甚至乎聽日你可以變第二個樣都得嘅。你可能下個月見到我變咗去咗玩健身比賽都唔出奇。Who knows？ 但係千祈唔好好快咁連個標籤，咪笑咩啫你？唔好咁快連個標籤落自己身上。人哋連落你度嘅時候，搣咗佢，好似嗰啲好靚嗰啲 American Next Top Model 咁樣咧，一揈個頭髮佢就甩㗎啦。食晒？我冇甩過咁長，對唔住。我識 Suri 咯。好，我係咁長㗎啦。你下次褪後啲啦，咁我即講笑。你下次擒住出邊咯，即掹住個膊咁樣彈咯。明唔明啊？欣賞多啲自己，唔住公屋冇問題，你揾幾多錢一個月冇問題，你做咩工都冇問題，你選擇拍唔拍拖結唔結婚都冇問題。下次新年咧，嗰啲人問你咧，如果
係嗰啲人其實真係八卦。佢講完